歲之後咧，小朋友就自己獨立㗎啦。咁所以我就冇嗰個負擔或者冇一啲叫做即係唔似我哋啊，即係例如我哋華人咧，可能係小朋友18歲之後咧，你都仲會擔心佢，即係正所謂養兒100歲長憂999嘅，你都仲會擔心佢好多嘢，又或者佢結婚生仔，我係咪要幫手，可能俾禮金定係點樣？咁但係佢哋就係外國人就係獨立就獨立咗㗎嘛，18歲好多都係咁嘅情況。咁所以如果佢哋可以咧 say 可能18或者20歲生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30零歲咧就已經可以叫做擺脱呢個父母照顧者嘅呢個角色。係咁啊，正就係佢哋30零歲覺得就係事業嘅衝刺期啦。因為咧你講呢樣嘢咧都啱嘅，外國咧同香港比較咧係的確有一個少少叫因為基因之別啦。因為我有啲朋友可能係個共產界